Hello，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咁之前咧我就預告過咧，我就入咗一條大溪地嘅珍珠頸鏈嘅，咁我就要自己穿，咁我咧就已經穿好啦。咁咧因為咧大溪地咧係一個海水嘅養豬嚟嘅嚇，有一個出咗名咧係非常之貴，同埋咧佢個顏色咧係金屬色嘅，你睇呢啲全部都係金屬色嘅嚇。咁咧呢條咧之前有一條咧比較細粒，而且咧唔係好均勻嘅，都係要賣到5,000-6,000蚊㗎。如果係店嘅話咧，唔止啊，一粒其實都唔止啊。有啲譬如話你圓啲嗰啲咧，咁當然啦，有啲圓啲嗰啲咧就可以去到過萬嘅，佢啲亦都要分啦嚇。咁珍珠咧，佢係首先咧一定係要睇佢個光澤啦，係咪？佢個滑嘅程度啦。同埋咧，佢有冇一啲白斑啦同埋一啲嘅礦坑喺度啦咁樣就以呢啲咧，我嚟咧就分佢嗰個級數嘅咁當然啦，珍珠咧就係以越圓越光滑，呢啲係光滑啊，呢啲叫光滑越圓越光滑為貴嘅。咁我諗一粒如果大溪地嗰啲咁嘅咧，都可能都過萬嘅。如果大家你自己行開買珍珠嘅海水珠嘅咁我只係咧咁耐我一向咧都有入珍珠淡水珍珠嚟賣嘅，咁買入海水珠咧我就比較少啲，因為海水珠實在太貴啦。我自己個人咧非常之中意大溪地嘅珍珠嘅，咁呢條本身咧我自己都想我嚟收藏嘅咁樣，咁但係就因為大溪地嘅珍珠好貴啦，我好難得咧係遇到喺我入貨嗰陣時候咧，咁遇到係其實有2條嘅咁個價錢咧非常之抵嘅咁我另外嗰條咧就比較巢一啲，我哋屬於叫巢珠咁樣，咁但係呢個咧就呢一條咧就好光滑，好光滑，咁咧佢咧就不過咧佢就螺紋嘅意思即係呢啲咁樣有螺紋，咁我覺得呢螺紋嚟講咧，我覺得我係接受得到嘅，同埋咧巢珠我都接受得到，只要咧你係唔好滿礦坑洞好多一點點礦坑洞得嚟咧係好似爛嗰啲咁樣同埋白斑咁樣，咁咧基本上咧你呢啲咧就係一個花紋，一個天然嘅花紋咯，因為好難先至會係好圓啦，好光滑啦，咁所以咧又圓又光滑嗰啲咧個價錢咧就非常之貴啦。咁如果去過螺紋嘅話咧，螺紋嚟講咧以螺紋嚟計咧，其實咧都可以好多坑洞嘅喎。咁當然啦，佢要洗乾淨啦，洗乾淨之後咧，你都會睇到佢都好乾淨嘅佢都唔會話好嗰啲坑洞得嚟咧，好污糟㗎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我一睇到咧我就好難得啦，仲要係呢個價位添咁所以咧我就即刻入，因為點解螺紋咧？我好多客人都好中意螺紋嘅珍珠嘅螺紋嘅珍珠咧，你可以係當佢係一個天然嘅花紋一個款式啦，而且咧佢都算係都幾均勻下。咁當然顏色會唔同啦，因為每一粒嘅而家呢啲珠都係養珠嚟㗎啦咁每一粒都係自己去，就算係養豬都好，佢都係自己去生長，佢自己去包㗎生出嚟點樣冇人會知道，冇人預計得到咁咧你可以揾翻我一啲，我喺我 IG 同埋我 Facebook 咧都有介紹過去有影片咧去睇人哋點樣去養海水珠㗎佢哋都係擺喺一個貝殼裏面點樣去養咁海水咧會容易咧會出咗一啲金屬嘅顏色咧，就會比較靚啲。咁我呢個顏色嚟講咧就係如果你再要拼埋差唔多嘅顏色嘅話咧，就個價錢就更加貴啦咁佢咧亦都係會講求均勻嘅顏色啦，仲有 size 啦，係咪 size 嘅配搭啦，仲有你差唔多嘅紋路啦。
所以呢條咧都係要經過好耐時間去儲翻嚟嘅，因為你首先你又要儲到佢係螺紋啦，亦都要配搭到咧佢係光滑嘅喎，佢光滑嘅面啦，大小適中啦，咁你相差小大都冇乜所謂。而家咧可以做一個塔狀咁樣咯，係嘛？做一個塔狀嘅頸鏈啦。最緊要咧就係話佢嗰個大家個螺紋都係差唔多，雖然每一粒都係唔同嘅嚇，咁但係咧你喺個視覺感係咪比較齊整差唔多咁樣啦？咁顏色方面咧好難，你會去到每一粒都係差唔一樣嘅，因為咧佢咁去話俾你聽，佢先至係天然，佢冇上色嘅。如果全條都一模一樣嘅顏色通嘅話咧，大家就要留意翻啦。你見到佢每一粒佢都係自己孕育而成嘅，所以佢每一粒佢嘅顏色都唔同，最多變出嚟嗰陣時候咧，呢個好難去同佢顏色一模一樣咧。佢最多就係揀翻嗰個形狀啦、螺紋啦，同埋佢個光滑啦，佢去起埋一齊，同埋佢係冇呢個斑點嘅嚇，冇斑點，咁屬於都係一個好嘅貨色嚟嘅嚇，都唔錯嘅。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佢長度咧係有40，因為我自己用一個珍珠基本嗰個綁裂嗰個方法啦。咁因為點解呢個咧？你就算咧你斷咗都好啦，斷咗都好，就唔會所有嘅珍珠都散落一地嘅。咁同埋咧珠與珠之間咧會有一個裂喺度咧，咁你就會唔會摩擦到佢啦嚇？唔會去可以做一個保護，一個隔珠嘅保護啦啊！最好咧就係我都好怕有陣時候咧，譬如鏈有陣時你可能佢斷咗嗰陣時候咧，你成條都會喺翻喺度嘅就唔會話好似咧就係一斷咗之後咧，全部都散晒。你想要執翻佢咧有陣時因為佢圓啦，佢碌啊嘛，你未必數得翻去執得翻佢啊。咁如果呢一個咁樣嘅去一個編織一個頸鏈嘅方法嘅話咧，咁咧你就唔怕佢斷啦，佢斷佢都成條喺翻度噶咁所以我都幾中意呢一個嘅綁珍珠嘅方法啊。咁我而家咧就去喺自然光線之下，咁咧去每一粒去過俾你睇。咁佢咧係會有螺紋啦，佢亦都會有個坑洞喺度，即係有嗰啲坑喺度。咁但係咧，佢呢啲咧就乾淨嘅，已經係洗咗佢噶。咁你一定要洗至得嘅。咁同埋咧，佢係咧，其實而家咧仲有一陣咧，即係我自己再買翻嚟嗰陣時候咧，好腥嘅嚇。因為始終咧，佢都係貝殼類。大家都知啦，如果一個貝殼你冇洗得乾淨嘅話咧，其實佢都會發臭㗎。咁何況呢啲珠我都係要洗嘅咁咧，如果仲有少少嘅話咧，你就攤去通風嘅地方，繼續俾佢吹去或者咧跟住咧就抹下去好啦。咁每一粒都係咧，仲係一個個光都係極光嘅都係好嘅光啦，滑面啦。有螺紋啦，就算佢嘅坑洞咧都冇話好黑蚊蚊啦，即係冇話有啲坑洞嚟講咧係屬於係嗰啲松坑嗰啲坑咧係好似爛咁樣嘅亦洗唔到嘅嗰啲咁樣你見到佢呢一個天然每粒都係形態唔同，因為每一粒咧佢都係雖然樣都好啦，都係自然生長。咁而家好少海女佢自己撈珍珠嘅啦，已經係基本上全部都係養珠嘅啦。咁以前日本嘅話咧，佢就係有呢個海女啦，攞珍珠啦咁而家可能咧都係做旅遊業咁樣，做一個宣傳咁樣咧。咁如果咧，因為如果真係喺海攞嘅海珠，真係好貴。咁我記得我係差唔多係19歲嗰陣時候啦，就我自己好中意珍珠咁去日本嗰時候開始咧，就已經係開發咗嗰時田崎珍珠就係養殖呢個淡水珍珠，就開始咧珍珠嘅就開始咧大家都識養殖咗之後咧，就唔需要咁貴啦。咁當然啦就有淡水珍珠同埋海水珍珠係嘛，而家海水咧基本上都係養嘅啦。
我都有分享過。大家而家佢喺個棚度點樣去養啲蠔啊，嗰啲都可以養嘅，全部都係養。咁啊加一啲核喺度啊嚇。咁我個核裏面咧都係可能係一啲嘅 DNA 基因啦，有啲係膠珠啊，有啲係因為睇翻你每一粒佢形成嘅年份啊，都要需要一啲時間。越大嘅話，佢可能咧就需要放粒大粒啲嘅核，咁啊要縮短佢個年份咁樣啊。咁啊，如果你話真係海裏撈到嘅幾撈到一條原靚嘅珍珠咧，其實真係好難啊。因為雖然咧，你話而家可能大量養殖，咁啊珍珠嚟講咧，確實咧就係比以前咧就係平咗好多嘅。咁啊，但係咧佢每一個形成咧都係佢自然，佢要去自然去包㗎嚇。咁啊廢珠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啊。同埋咧，你要湊一條頸鏈、湊一個手鏈都好，你單粒你都會好啲，或者做一個耳環你都容易拼兩粒係嘛？成條頸鏈嚟講咧，整體嚟講咧，佢係獨立㗎嘛係嘛？佢係獨立去成長去包，所以每一粒咧都會唔同嘅形態。咁啊唔係每一粒包出嚟都好似大家想象之中，哇包完出嚟必定係又圓又大又靚。一粒大嘅話咧，可能你再佢嚟講咧，可能要包個10年先係一粒大嘅嚇。咁啊，所以點解而家養殖嗰啲會加啲核喺度？無核嗰啲咧就你要即係唔係好大嗰啲咧，你都需要養幾年啊咁樣嚇。咁啊，所以咧就係都係佢自己自然去包出嚟㗎，佢唔係自己唔係人工去啤出嚟，所以咧都係冇去一樣㗎。尤其是佢色系都係所以如果好貴嗰啲過萬蚊幾萬蚊10幾萬嗰啲啦，你會見到佢拼得咧，佢真係湊得好，即係你唔貴得佢咁貴嘅，因為你又要湊到佢有圓啦，又要湊到佢光滑嘅面啦，又要去冇白斑啦，即係佢要好多嘅條件之下，仲要佢個色係差唔多嘅嚇。你一見到一粒，其實我呢個粒都係唔同嘅顏色。如果同一個顏色，我基本上我就唔會入㗎啦，入唔到啊，因為我有我自己賣貨嘅基準嘅大約個價錢喺度㗎嚇。呢個咧就係我一個經營嘅自己一個規條嚟㗎嚇。咁我以薄利多銷，咁呢條頸鏈咧就喺我嘅賣貨嗰個價錢之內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即刻入。同埋佢唔細嘅，佢8至11 mm 啊，呢個8珠珠都有11 mm 嚇，呢頭金屬嘅顏色，我本來我自己想儲起佢嘅，但係咧我真係比較太多飾物啦，咁就呢個都係決定我出嚟賣咁樣啦嚇。因為其實我都諗咗好耐㗎啦嚇，我都一路都未整好，未編織好咁樣，最後都係攞出嚟賣咗佢啦。咁同埋螺紋我自己亦都好中意，最緊要其實我冇乜所謂一啲嘅巢嘅紋啦，或者光嘅紋啦，或者螺紋啦，只要咧佢冇白斑，一點點白色嘅，或者大笪嘅斑，好大笪嘅啲斑咧，就好似你嗰個大指位嘅剷佢出嚟，好似有一忽咁樣搭住咁樣咧，嗰啲嘅斑係搭白斑斑點啊，咁咧基本上咧都 OK， 同埋佢嗰啲坑洞呢啲點位咧唔會黑掹掹咁樣咧，其實咧就都OK 嘅嚇。因為始終咧所有都係一分價錢一分貨佢都係有個公式去計佢個價錢嘅嚇。咁你珍珠就係睇呢啲啦。睇你嗰個形態啦，睇你嗰個表面嘅光滑度啦，係嘛？咁咧就係你整合嗰個尺寸比例啦，顏色方面啦，係嘛？咁咧就最緊要就係你揀你唔好有一啲白斑點啦，亦都唔好有大笪嗰啲斑啦一啲小斑點啦。咁除非咧嗰啲咧就係有一啲咧係我都會有嘅，我都會有入過嘅，就係大珠，但係咧佢就比較難得，但係會都有一啲小嘅白斑點嘅。咁但係咧嗰啲咧，你就係價錢方面咧係一定係會平嘅，
平先係嘅。咁啊有得貴少少嘅話咧，你就有啲貴少少嘅珍珠咧，你就最緊要注意就係佢冇白斑啊，冇呢個白色嘅斑點啦，同埋佢嗰啲孔洞嗰啲坑洞咧，即係比較乾淨啦，咁你都 OK 嘅嚇。咁你必定係要洗噶啦，唔洗唔得嘅唔洗咧佢好腥臭嘅同埋咧佢始終嘅坑洞嗰啲係黑色嗰啲咧，你始終佢都係要洗嘅咁呢個咧亦都係算係飽滿啦，一個螺紋嚟嘅，唔係我見到之前你見我一條咧，起碼攞出好似5000蚊，我冇入㗎即係 show 出嚟。如果有客要嘅，我就幫佢攞，都好瘦啊，不規則啊咁樣。而家呢條咧就算係好均勻好均勻嘅金屬嘅顏色嚟㗎呢個整條。而家我係自然光之下金屬嘅顏色咁本店咧就明碼實價嘅。如果你睇呢個咧，我係 4K 影片嘅。如果你睇得覺得個像素咧 4K 點解咁朦嘅話咧，就係你呢個 YouTube 嗰個設定嗰個畫質咧，可能咧YouTube 幫你設定係得100幾或者400幾嘅。咁咧呢條片完咗，介紹呢個影片完咗，繼續之後咧，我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喺 YouTube 嗰頭咧設定嗰頭咧調校風翻高你嘅畫質嘅啦因為每一個人嘅顯示屏都唔同，特別呢啲有 color 幻彩呢啲咁樣嘅話咧，係絕對有色差嘅咁就算你譬如走落去買電視咁樣，好多唔同嘅品牌，你都發覺你都會睇佢嘅顏色啦，係咪？每一個都會唔同嘅甚至乎你個電話、你個電腦、你個電視新舊嚟講顯色體亦都唔同嘅咁咧，另外咧就係本店就明碼實價噶啦，不議價噶啦。咁個價咧我就會喺放咗喺我嘅 Facebook 同埋我嘅 IG 嗰頭嘅。咁大家在後面咧就會有點樣去或者呢度其實呢度已經係有我 Facebook IG 噶啦。咁咧你就可以上去睇啦，睇到我嘅價錢啦，決定個價啱㗎。再睇嗰個貨品嘅品質，你可以睇呢個片。可以回帶睇，定價睇，再仔細去睇都得㗎點解我會拍影片咧？點解放上 YouTube 咧？就係 Facebook 同埋 IG 咧，佢都會壓縮咗個影片同埋壓縮咗個相片嘅，所以睇得冇咁清楚。咁喺 YouTube 嗰度睇咧，你就會比較清楚啲嘅。咁價錢方面咧，我已經係直接最底價，所有都係折後價錢㗎啦。新客戶、舊客戶，我都係一樣咁嘅價錢嘅。同埋咧，我就冇乜時間所以我先至去擺上貨品，擺上網度賣，同埋用寄賣店嘅方式去賣嘅。譬如話貴價嘅貨品咧，我係唔會擺上去寄賣店㗎。例如好似呢啲貨品或者比較價錢高嘅貨品咧，我只係放喺屋企。咁我郵寄嘅話咧，我係會寄用順豐去過1000蚊咧，就係免郵費嘅，包埋送埋紙箱，可以送到去你屋企嘅或者咧，你唔中意嘅話咧，你唔中意俾人睇到呢個地址咧，你去嗰啲順豐櫃或者順豐門店取亦都 OK 㗎咁本店明碼實價啦，咁我就不議價㗎啦就直接最底價，直接㗎啦。我一定係比好多人都會平嘅，因為始終我嗰個成本會較低啦，人哋嘅成本會較高好多啦。因為有門店啦，要請人啦，咁多嘅燈飾係嘛，咁始終咧都係成本嚟嘅。香港嗰個薪金同埋個鋪租成本都好高係嘛。我有成本，但係咧我嘅成本嚟講咧，每個月咁相差人哋嚟講係真係蚊髀同牛髀㗎啦，係嘛？好啦，咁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好，咁睇下佢嗰個光度咧，一定要喺呢個珍珠嚟講，一定要喺呢個碟度咧，你先去睇得到佢嗰個光，佢嗰個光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極光嚟㗎，大家可以睇下。但係咧，佢都睇到應該有啲暗地。咁啦，咁大家喺個碟度咧就會睇得到佢嗰個嗰個極光嚟嘅個光。光度非常之好㗎啲金屬所以呢個價錢真係物超所值第一條㗎咋冇啦，冇我想真係入都冇，因為好難你去預因為佢係有貨㗎咁亦都係要有好靚嘅貨，不過個價錢係咪我哋可以入到手呢？就係咁樣嘅意思啦。Hello， 大家好咁大家進入我個 YouTube 頻道呢，請你先訂閱，
訂閲咗之後呢，我出片呢，佢就會通知你噶啦。咁樣可以直接拉落去睇，但係呢，佢就唔係睇好多嘅啫。咁呢，跟住呢，你可以撳呢個影片，係啦，撳影片，影片呢就會好多，你可以去睇噶啦，睇任何一個。好，然之後點入去，點樣去更改呢個像素呢？因為通常 YouTube 呢，佢嘅設定呢都係100幾至200幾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個，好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花嗰頭點開之後呢，就睇畫質啊，畫質嗰頭進階，將你嘅有嘅數字最高就你就剔佢最高噶啦，因為我所有嘅片都係 4K 嘅，要睇翻視乎翻你嘅電話啦、你嘅電腦啦、你嘅電視咧支唔支援到咁高噶，唔緊要噶，你剔翻去你有720或者1080，你就剔翻去最高嘅像素就可以噶啦。然之後加大影片個畫面咧，可以撳呢個四方形啦。係咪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嚇？咁定格睇 Play 定格定格再點翻個畫面就會好清晰㗎啦嚇。然後再 Play 褪後向左點2點，佢就會褪後㗎啦。向前向右畫面嗰度點2點，佢就會向前㗎啦。好，當你縮翻個畫面呢，點翻出翻去呢一頭。出翻去呢一頭，好，跟住回翻去，咁呢就會出翻去我呢個大頁嗰頭，繼續往下碌噶啦，咁可以睇得我之前係其他貨品嘅影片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歡迎嚟到我貨品嘅 YouTube channel。呢個 channel 呢就不設留言嘅，如果有任何嘅查詢呢，可以去我呢個 Facebook page， 仲有呢個 IG。仲有呢個旋轉拍賣店可以 PM 留言。如果咧想睇實物購買嘅客戶咧，可以去我租用嘅寄賣格仔店咧，就睇實物購買嘅，分別喺呢個葵涌廣場啦，同埋呢個西灣河泰安樓商場入邊嘅。咁寄賣格仔鋪嘅地址咧，就會喺呢個片尾嘅。如果咧對礦物咧收藏同埋晶石飾物有興趣嘅人士咧，歡迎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喺我嘅影片讚好支持一下。仲有要開埋嗰個通知小鈴鐺，咁當我出新影片嗰陣時候咧 ，YouTube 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多謝支持，多謝你睇到尾啊！我咧仲有另外一個 YouTube 頻道咧，就分享我嘅遊記嘅，咁咧就係睇呢頭。May Show 係啦，就係呢頭啦。咁如果有興趣睇我嘅遊記嘅話呢，請過去訂閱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媽咪啊，兩個嚇，媽咪啊，媽咪拍貨先好冇？乖豬哦，拍貨先 ，OK。乖豬豬哦，媽咪拍一陣貨啊嘛，乖豬，謝謝。